咯。喺度影咩啊？哦。平我哋呢度咯。如果唔係應該喺呢個位。呢個位。收翻個頭先過嚟嘅。呢係第一批嚟。第二啊，仲有第一批。見咩人都有。好勁啊！我哋行都行咗好耐。因為我自己睇嘅係啊，我全部都係影相嗰啲啊。呢度咯，係咯，好難聽到呢度。你對住呢邊爛咗啊！哎呀，未屋企個光管你太着啦，唔係啊，你要換光管啊？係啊，咁就係換光嗰陣時而家師傅換光管幾錢㗎？呢個師傅話呢支光㗎啦，呢支光係啊，收住。有啲係7點啊，係咪過時？咁你啦，3、2、1 ，OK，唔係喎，2機喎，7點2機啊！嗰邊真係有啲呢個咗係。真係7點啊！K 真係7點1再住啦。2號路。差唔多啦，好大，仲有4分鐘。
嗰邊㗎嘛。我係時候。